一連4集 Present Tense 主題，而家去到第4集。好多時候仔女做 Present Tense 嘅題目，一見到個 be 字就頭痛噶啦。呢個情況好多時仲會發生喺高年班同學嘅身上添。畢竟高年班同學除咗學識 Present Tense 之外，仲學埋 Past Tense， 仲有 Future Tense， 甚至學埋 PP 添，所以仲更加容易搞亂個 be 字。如果大家嘅小朋友喺學校嘅英文成績係介乎合格與唔合格之間，又或者係好低分嘅話，咁希望我呢個頻道可以幫到各位家長。咁媽咪就會問啦，咁我點樣幫仔女啊？嗱，其實唔難嘅，我哋只要首先喺 present tense 嘅時候打好基本功就可以噶啦。喺今一集，我會同媽咪分享點樣幫仔女打好基本功。喺 present tense 嘅時候遇到個 be 字嘅話，可以攞晒啲分數。亦都請媽咪睇到片尾，會話俾大家知點樣攞到今集主題嘅考試操練卷嘅。之前嗰幾集我有提到，如果仔女搞清楚 present tense 嘅 concept 嘅話呢，咁我哋係可以攞到80嘅分數嘅。咁但係如果淨係講個 be 字喺 present tense 嘅情況之下，打好基本功之後，其實係可以攞晒所有分數嘅。搞清楚個 concept 之後，仔女由原本見到個 be 字都頭痛，到而家見到個 be 字愛死佢啦。點解啊？因為可以攞晒啲分咯。進入今集主題啦，其實好簡單。如果我哋肯定個答案係用 present tense 嘅話，一見到個 be 字，個答案必定會係 is、am 或者 are， 三選一。至於幾時用 is， 幾時用 am， 幾時用 are， 其實只要提翻媽咪，你哋一定會記得噶啦。He、she、it 嘅話用 is 咯，I、we、you、they 就用 are，am 就最簡單，一定係 I 之後就用 am 噶啦。好似呢一題咁樣，我媽咪好靚啊。My mother is beautiful， my mother 咪即係 she 咯，所以答案 is。下一題 My father is very handsome， my father 咪即係 he 咯，所以答案都係 is。好似呢一題，我哋見到個 day 字咯，其實都唔使理後邊嗰啲字寫啲乜嘢噶，我哋只要見到個 day 咪就用 are 咯。They are very naughty。今次見到個 we， 我知啦，用 present tense 嘅話咪 are 咯，好簡單啦。有陣時老師出題目會轉個彎嘅，唔會淨係寫 I、we、you、they。Peter and Mary 好似呢一題咁樣，兩個人咪即係佢哋咯，咪即係 they 咯，所以答案就係用 are。又或者呢一題，我阿爸同埋我咪即係我哋咯， My father and I 就等於 we， 所以答案都係 are。哇！呢題見到就恭喜啦，咁簡單。當我哋肯定咗係用 present tense 嘅話， I 之後一定係 am 噶啦。當仔女喺 present tense 嘅時候一早打好基本功嘅話，咁之後再學其他 tense 就冇咁容易搞亂噶啦。喺呢個時候用功幫子女打好功夫，打好基本功，將來當然子女成績會更加好啦。爸爸媽咪亦都可以用唔使太長嘅時間去幫仔女溫書。多謝大家收睇到呢一度。如果想攞今集主題嘅操練試卷嘅話，請大家留言加1，咁我哋會將問題答案連埋解題嘅短片會 send 俾大家嘅。今日去到第4集嘅 Present Tense， 請大家繼續留意我嘅頻道。到下一集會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嘅 tense 㗎，多謝大家。